插電線都係會跟翻機身嘅顏色，我係 Space Black 嘅，咁佢係跟翻呢個黑色嘅充電接口位啦，同埋個 braided 嘅線材嘅。好啦，咁機身外觀設計就唔係今次最大嘅更新啦，反而係內部嘅硬件同埋 iPadOS 26係值得我哋去關注嘅。咁但係 anyway， 佢上一代嘅 keyboard 係仍然喺今一代適用嘅。咁如果你係真係 M4 用家又升級咗嘅話，咁你係可以用翻上年嘅 Apple Pencil 或者係呢個 keyboard。值唔值得升級呢？我哋會話俾大家知啊。大家好，我係 Raymond。好啦，咁外觀設計的確今次 M5 iPad Pro 同上一代 M4 未有一個好重大嘅改變。但係如果上年你係冇入手到或者特別關注 M4 嘅 iPad Pro， 咁我哋今次都整合一次佢嘅外觀設計，極致變薄同埋變輕嘅機身，由先前版本嘅 6.4mm 機身厚度同埋682g 嘅重量，下降去到 5.1mm 嘅同埋 under 600g 嘅重量，去到 579g 嘅喺 WiFi 版本上面。成個機身嘅 redesign 包括 Face ID 自拍鏡頭，由先前嘅直向嘅時候擺喺頂邊邊框，換成而家橫向操作嘅時候嘅頂邊邊框，咁更加 facilitate 方便我哋真係橫向操作呢部 iPad 嘅。喺顏色配置上面，我手上面係 Space Black 嘅，咁今一代維持係有黑色同埋銀色。咁呢隻黑色其實比較接近一個深灰，有啲金屬嘅反光。當然佢係全金屬一體連成嘅機身。喺今一代一樣喺11寸同埋13寸嘅版本都有應用到 Tandem OLED 1600 nits 最高光亮度嘅 OLED 螢幕。咁如果你仍然係對於 OLED 螢幕係相對比較陌生嘅話，咁呢度我哋直接同 iPad Air M2 版本直接做個比較。咁普通嘅 IPS LCD 螢幕佢係黑色嘅純淨度啦，同埋螢幕嘅對比度上面就完全係同 OLED 螢幕有呢個好大嘅差距。咁而 OLED 螢幕嘅 iPad Pro 就喺上一代即係 M4 嘅版本開始增加上去嘅。咁佢嘅黑色純淨度啦，同埋顏色嘅呈現，的確係一個好大嘅躍升嘅。亦都喺新版本繼續擁有 Nano Textured Glass 一個比較接近磨砂表面，但係佢保留到比較高清嘅效果嘅一個防反光嘅表面塗層嘅螢幕，同埋我手上面呢個版本就係 Standard Glass 嘅標準版本嘅。咁 Standard Glass 佢雖然表面都有一定程度效果嘅防反光塗層嘅，唔係完全冇，但係佢都係會比較明顯咁有啲光線嘅反射。但係我自己就比較經常都係室內嘅環境去應用啊，咁所以就比較 prefer 呢個完全純正亮面嘅效果，反而係螢幕比例上面13寸版本都係4:3嘅螢幕，咁佢相對係比較四方嘅。咁有機會喺上網啦，或者係畫圖嘅時間，橫向或者直向嘅操作咧，咁佢係直向嘅時間啦，特別佢係會比較 make sense 咁。所以 iPad Pro 唔係一個完全淨係橫放喺度應用嘅一個產品嘅。但係對比之下，如果你有睇到我哋另外 review Samsung 嘅 tablet， 咁佢哋應用咗16:10嘅螢幕，一個闊螢幕比例，反而 media consumption 睇戲睇片嘅時間，佢嘅螢幕留白黑邊嘅位置會比較少。但係 anyway，今次我哋嘅重點係 iPad Pro 啦，而另外值得關注相機方面，今次保留翻一個相機鏡頭，咁係 standard 嘅 field of view， 側邊嘅會係 LiDAR sensor 做到 3D depth mapping。咁我自己嚟講，的確喺 iPad 上面係比較少用，甚至係完全冇用過佢嘅相機鏡頭嘅。咁當然，如果係 architecture 或者係 product development 嘅 engineer， 有機會你哋會比較常用啦。但係反而值得關注係機身嘅配置上面。今一代喺 RAM 上面，純粹睇數字未必係一個好重大嘅提升，但係實際嘅應用上面應該就有一個好大嘅分別。佢係由過往歷代大尺寸 iPad Pro 上面8GB RAM 提升去到 base model 都有12GB RAM 嘅，而 1TB 同埋2TB 嘅版本會有16GB RAM。另外亦都係處理器方面，喺256同埋512GB 版本係9核心 CPU 10核心 GPU， 而喺 1TB 2TB 版本就有翻完全滿血版嘅10核心 CPU 10核心 GPU 嘅。而喺 5G 嘅網絡同埋 WiFi 嘅接收上面，今年都用翻 Apple 自家嘅晶片，分別有 C1X 嘅晶片 for 5G 同埋 WiFi 7嘅支援就用翻 N1 嘅晶片。咁上一代 iPad Pro 係最高支援到 WiFi 6E 嘅。咁實際嘅下載同埋上載嘅速度上面，而家就連咗我哋嘅2500 Mbps 嘅 WiFi 7嘅一個 WiFi。M4 iPad Pro 同 M5 iPad Pro 嘅速度做一個現場嘅對比嘅。為咗真係做到公正，我哋三部機係分開個別測試嘅，咁去避免同一時間做呢個測試，去互相爭咗網絡資源嘅。咁 M5 iPad Pro 有 WiFi 7嘅支援啦，佢嘅速度自然會係呢三部入面最快嘅，未必會係你唯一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升級嘅。咁但係疊加其他嘅因素啦，再或者你係舊代 iPad 用家嘅話，咁個升級都會明顯嘅。而去應對呢個新嘅機身設計或者體積嘅全套配件，包括 Apple Pencil Pro 同埋新嘅 Magic Keyboard， 其實都會喺上一個 generation M4 嘅版本出現咗嘅。咁今代最重大嘅升級就真係喺佢處理器啦，而4喇叭配置今代嘅實際效果，考慮之前嘅 review 片都有唔少觀眾睇到想聽喇叭效果，我哋呢一度都可以聽一聽嘅。好 M5 iPad Pro 最大聲嘅。M4 iPad Pro 最大聲嘅。
M2 iPad Air。咁喺 iPad Air 同 iPad Pro 喇叭外放上面嘅表現都仲係好明顯嘅，但係反而 M5 同 M4 iPad Pro 上面做咗個維持啦，而呢個大尺寸 OLED 螢幕再加4喇叭系統，喺睇戲嘅時候仍然有視覺嘅衝擊感嘅。呢個立體感，兩邊嘅喇叭分得比較開，做到個立體感、臨場感係沉浸感係比較好嘅。而呢個時間係今年喺硬件上面最重大嘅更新係 M5 嘅處理晶片，有手上面嘅版本就係10核心 CPU、10核心 GPU、1TB 嘅版本，喺處理器啦、RAM 同埋 storage 嘅速度上面都係最 ideal。iPad Pro 今年最峰值嘅表現就係咁樣嘅。咁實際上我哋都簡單咁對比一下 CPU 上面有 Geekbench 6嘅多核心測試，對比 M4 嘅 iPad Pro， 亦都係 1TB 嘅版本，有10核心嘅 CPU。M5 對比 M4 係有20% 嘅多核心嘅效能提升 ，M4 對比 M3 係有26% 嘅 ，M3 對比 M2 係有19%， 而對比初代 M1 都係有20% 嘅提升。咁如果你係比較舊代嘅 iPad 用家，或者係比較近代去到 M1 對比而家 M5 嚟講 ，M5 嘅效能提升喺 CPU 上面其實都達到130% 嘅，反而喺繪圖能力或者遊戲嘅表現上面 ，GPU 嘅效能提升幅度今一年係會再比較大嘅，去到對比上一代有30% 嘅提升。咁 M4 對比 M3、M2、M1， 咁呢度我哋省略翻3萬字啦。咁整體喺 M1 去到 M5 嘅提升係140%， 2.4倍嘅去到。AI 嘅算力亦都係唔可以忽略啦，性能對比 M1 係有5至6倍嘅提升嘅。因為 M1 嘅 iPad Pro 其實升級 iPadOS 26之後都係可以獲得到 Apple Intelligence 嘅功能 ，on-device local 嘅 AI 運算上面速度係有一個好顯著嘅提升啦。咁一代。咁但係如果你會用翻 Apple Intelligence 本身嘅 ChatGPT 延伸，咁佢係應用到 cloud-based 嘅聯網嘅時候，咁佢對於機身內建 AI 算力嗰個需求就冇咁大。咁所以係最感受到效能 CPU、GPU 同埋 AI 算力上面嘅提升，都會做翻呢啲泛眾而係 local on-device 嘅操作嘅。咁例如剪片就可以係其中一個㗎。咁喺 iPad Pro 上面嘅 Final Cut Pro， 咁我哋喺呢度就做緊一個大概20分鐘長多層嘅製作啦，同埋喺主要嘅畫面上面，我哋用到我哋而家拍緊片大相機啦，係大概200M 每秒 10bit color 嘅格式。咁 Video Encoder 同埋 Video Decoder 喺 iPad Pro 上面嘅加入已經唔係今一代或者係近呢1-2代新鮮㗎啦，咁喺呢度繼續擁有嘅。咁我哋亦都係用咗 Quality Playback 嘅，即係有高清嘅效果，即時去 preview 嘅，仍然係可以。咁新機上面整體喺佢個 timeline 上面再去縮放，然之後再去快飛嘅時間，體感上佢係有再 smooth 咗嘅。咁當然對比 exactly 上一代 M4 個分別冇咁大，但係如果我哋對比 M2 iPad Air 嘅話，咁個分別就會再明顯，係好明顯嘅縮放嘅時間，再即時嘅 loading 同埋呢個 rendering 嘅 preview。再係即時嘅浮標啦，再去 preview 預覽嘅時間，咁啊靈敏度同埋穩定度上面，咁特別係呢個長片 around 20分鐘左右嘅一啲製作，而多層剪接 4K 嘅效果啦，亦都係 10bit color format 嘅時候嘅一啲製作，咁係會明顯 feel 到喺效能上面嘅提升。而至於實際嘅影片輸出速度上面，我哋一開始。而呢條片相對喺我哋 channel 嚟講，算係一個中度嘅製作啦，大概係17、18、20分鐘以內嘅一條片，同埋相對係2至3層為主嘅，相對比較少啲特效。咁都以 iPad 而家嘅 iPad Pro 嚟講 ，Apple Silicon 嘅晶片咧，完全係勝任嘅。OK，M5 iPad Pro 完成嘅，咁佢係 under 7分鐘嘅呢個速度 ，around 17分幾鐘嘅一條長片。M4 iPad Pro 完成嘅，咁佢係8分鐘嘅。咁可以 expect 到越大嘅製作，甚至你係會再更加多複雜嘅調色，同埋會多唔同嘅 layers 啦，或者特效嘅時間，咁佢個速度嘅差距就會再更加之大。OK，M2 iPad Air 都完成，佢係用咗9分鐘，咁佢9分鐘輸出到一條17分鐘嘅片，其實都已經係好 impressive 嘅速度，但係佢越嚟越快嘅。你見到佢成條片輸出完之後，再儲存翻去內建嘅 SSD， 速度都係快過另外嘅2部啊。OK，M4 完成，咁所以就全套嘅疊加到你喺個 timeline 嘅時候嗰個靈敏度、流暢度，同埋到輸出完條片之後，實際嗰個儲存去 SSD 個速度、處理嘅速度都係有住分別。成套整體成個 overall 嘅體驗，咁疊加起上嚟個速度上嘅分別就會再明顯感受到㗎啦。
M2 iPad Air 都完成。咁如果你喺睇呢條片之前喺心入面有一個問題係 iPad 嘅效能或者係實際嘅應用上面嘅可靠性，可唔可以真係達到一部電腦，特別喺畫圖同埋喺剪片嘅時間？咁實際上 M4 iPad Pro 其實已經係可以嘅。呢個將所有硬件已經放喺一個輕薄嘅 form factor， 一個可以觸控同埋有筆啦，而效能同埋電量亦都唔係一個考慮或者限制嘅時候，更加輕、更加薄、流動性更加高同埋操作彈性可能性更加大嘅電腦，係呢一個 form factor iPad 嘅形式，可以做到一個真正電腦絕大部分要完成嘅工作，實在係期待咗太耐嘅一個畫面啦。好啦，而講到可唔可以真係當 iPad Pro 作為一部電腦唯一嘅嗰部電腦嘅操作，咁今次我哋都重點睇翻 iPadOS 26喺新機上面嘅操作效果。首先當翻 iPad 先觸控嘅操作，我哋喺左上角拉落嚟 ，OK 係呢一個透明嘅效果啦。咁所以你而家睇緊片嘅時間，拉你嘅 Control Center 落嚟係唔會阻到後面嘅，你係繼續可以睇到。而佢好精細嘅，你可以睇到呢邊畫面係清晰。而佢喺 Control Center 呢一邊，佢係局部做咗背景嘅模糊化，好似做咗個淺景深有個散景咁樣，俾咗個 depth 佢嘅。但係呢邊佢又清嘅喎。好啦，而 Control Center 再撳開嘅時間，呢個位置其實睇得清楚少少。佢每一個都有自己嘅立體感嘅玻璃，好似 2.5D 弧度咁樣。而佢係實時，你睇到佢嘅背景就係頭先一路都講到嗰個變形嘅折射效果啦。咁好精細嘅動畫。好啦，咁跟住我哋再睇下新嘅 Apple Music App。好啦，咁佢嘅播放列呢度都係一個透明玻璃效果，而佢都係可以半透睇到後面發生緊啲乜嘢事啦。而亦都係頭先我哋講到嗰個變形嗰個凸透鏡嘅效果。咁你可以睇到佢都係實時嘅運算，相當之精緻啦。好，我哋撳翻開。OK， 咁都係呢個播歌嘅版面啦。咁呢度冇大變，但係反而喺呢邊目錄選擇上面，我哋可以用呢個傳統嗰種方式，亦都可以用呢一個新嘅界面擺咗喺中間呢個位置。同一時間亦都有 Liquid Glass 嘅。而今次佢除咗呢個顯示方式之外，其實喺呢度可以有一個選擇菜單列咁嘅形式。咁佢嘅操作係會似多咗一部電腦嘅。講到電腦 File Manager 嘅 File App， 頭先講到嘅一個檔案分類嘅菜單，同一時間可以用翻呢一個，咁就真係一個 iPad 咁嘅操作。咁而家嘅 iPad File Manager 佢已經係完整功能㗎啦，咁同一個電腦冇分別嘅。如果你用過近代嘅 iPad 或者 iPadOS 嘅話，咁都可以知道會用到一個 USB-C 嘅 Card Reader，可以將 SD 卡嘅內容抄到過喺 iPad 裡面嘅 Hard Drive 啦，又或者將 iPad 上面嘅檔案直接過喺 SSD 上面都係冇問題嘅 Through USB-C。OK， 呢個亦都係今次新加 Preview 嘅 App。咁呢個 App 其實佢可以睇到相啦。相嘅資料佢就同 MacBook 咁樣嘅操作一樣嘅，你可以睇到晒所有嘅 shutter speed 啊，同埋所有嘅重要資料喺晒呢一度。你可以再喺呢一張相上面去編輯，再做一啲即時嘅截圖，其實係可以嘅。好啦，咁其他嘅檔案 PDF 咁樣，佢亦都係可以讀取得到，而你亦都可以直接喺呢個 PDF 上面再去畫嘢記錄咯。好，呢啲就係平時大概有新機發布嘅時候做評測、揾做功課嘅時候嘅一啲新聞稿啦。但係如果佢一啲要簽嘅文件，咁喺呢度其實佢直接都有簽名嘅功能，加掣就 Add Signature， 好就擺咗我簽名上去噶啦。仲有呢個係 PDF 入面嘅截圖啦，咁你可以直接成版去 save 低嗰一版。而 Apple Intelligence 嘅 AI 喺呢個 Preview App 裏面係可以用到嘅，我哋直接可以 highlight 咗一個相對長嘅段落，然之後想去做整合摘要嘅時間，直接喺呢個位置 Apple Intelligence 嘅 icon 已經係可以喺呢一個位置，我哋嘗試用一個表格嘅形式去整合摘要呢一段嘅文字。OK， 咁可以再 copy， 然之後去翻我哋嘅 Notes App， 直接貼上噶啦，做到嘅。反而呢個操作啦，佢好似一個 MacBook 咁嘅狀態列。咁其實係你哋用 Trackpad 嘅時間，將你嘅 mouse 去指到去頂嘅時候，佢就會彈出嚟。咁佢嘅操作邏輯亦都真係好似一部 MacBook 咁樣，你睇到啦。好啦，咁但係今次 iPad 最大更新或者係改變嘅位置，當然係佢成個操作啊。其實咁今次喺右下角呢度睇到佢有一個細細嘅 icon， 有向入拉。其實可以直接 resize 你嘅 window， 一個可活動完全係冇限制嘅多重視窗。同一個 Safari 其實係可以開多過一個嘅。嗱，我而家已經有3個 Safari。好啦 ，Final Cut 佢都可以用到呢個 multi-window 嘅形式，你可以直接縮放佢嘅大細，最細係咁樣嘅。咁但係 make sense 咧，你要剪片冇可能會太細，咁跟住你就可以一路呢邊剪片，一路喺呢邊再去做一啲搜尋。好啦，如果你真係唔中意頭先好似電腦咁樣嘅操作，喺 Settings 入面嘅 Multitasking and Gestures 呢一度就有 Full Screen Apps， 咁就係一個傳統 iPad 我哋之前嘅界面。咁喺 Stage Manager 就係之前嘅 Stage Manager 嘅操作啦。咁3個係並存嘅，咁佢就冇話取消咗邊一個，
咁但係我自己而家就當一個 iPad 係好似電腦咁嘅操作，咁就揀 Windows Apps。唯一揾到嘅挑剔係喺 MacBook 上面，我哋可以直接睇到 iPhone 上面有嘅應用程式，撳開佢會直接將 iPhone 上面嘅畫面鏡射去到我哋 MacBook 上面嘅操作，但反而喺有觸控螢幕嘅 iPad Pro 上面就做唔到主機去控制我哋 iPhone 上面嘅鏡射畫面嘅。Samsung 嘅平板電腦目前已經係有用到平板控制到手機個鏡射畫面，觸控操作到 drag and drop 一啲檔案咁嘅功能，各有各好啦，就係各有各好，純粹睇個人喜好邊一個生態圈啦。最後總結，今次我哋完整睇咗 M5 iPad Pro 佢嘅重點嘅硬件升級同埋實際 iPadOS 26嘅操作嘅變化嘅。咁今代最重點嘅升級，如果直接對比上一代，咁就的確係 M4 升級到 M5 嘅。咁佢喺機身嘅設計啦，同埋成套嘅配件，亦都係可以沿用。咁所以如果上年入手咗 M4 iPad Pro 嘅話，今年未必有一個即時升級嘅需要啦。咁除非你係頭先我哋一直都有提及到，你係用緊上年 base model 8GB RAM 嘅版本，係應用一啲 AI 嘅軟件或者係剪片或者係執圖嘅時間，遇到一啲操作嘅流暢度上面嘅狀況咧，咁今一代 base model 都係擁有12GB RAM， 咁喺你嘅操作可能性啦，同埋喺 media creation 上面創作嘅時間嘅效果咧係會更加好。反而係上手呢段時間最大嘅感覺都會去翻 M5 嘅晶片，再加上 iPadOS 26，終於都喺軟件上面 Apple 係下放咗更加多接近 MacBook 嘅操作邏輯同埋體驗上去。咁再加上硬件本身已經到位嘅，喺實際嘅操作同埋我哋亦都近代嘅 iPad 一直都有跟進同埋應用嘅經驗上面，除非你係固定喺有啲 macOS 上面必須要應用嘅軟件，而喺 iPadOS 上面係冇辦法應用嘅，呢啲相對係佔少數，而係更加多絕大部分時候嘅操作係文書工作處理啦、睇片，甚至係去到比較繁重或者重度嘅 Photoshop 嘅修圖，或者係 Final Cut Pro、DaVinci Resolve 等等嘅深度剪片製作嘅時間。反而係如果過往 iPad Pro 係因為 iPadOS 嘅系統界面操作，實在佢係一個比較接近放大版嘅手機啦，佢係喺多工上面嘅操作同真正嘅電腦距離比較大啦。去到今次真係軟件上面係幫佢係最大嘅一個升級。咁當然你喺 iPad Pro 上面再加咗 Magic Keyboard 全套嘅配件之後，當然你係可以入手一部 MacBook Pro 嘅。咁但係同一時間，你會喺呢個 iPad Pro 上面嘅輕薄機身同埋可以流動性啦，同埋 flexibility 上面感受到科技嘅變化，最大程度嘅變化嘅。實際上喺咁多年嘅 iPad Pro 嘅 review 裏面，都一直有見證住佢喺軟件同埋硬件嘅提升上面，去到今一代真係好有可能係喺處理器啦、硬件同埋系統軟件上面都真正係可以成為到絕大部分95% 用戶你哋嘅唯一需要嗰部電腦嘅。係啦，95% 嘅，唔係100% 嘅，因為更加大嘅科技嘗鮮感覺係 Vision Pro 上面可能會俾到你。而再重度嘅剪片，包括加更加多嘅 3D 特效或者 animation 啦，同埋係多層嘅 4K 片製作，甚至8K 嘅製作，超過30分鐘以上嘅長片咧，我哋好多時都用翻 MacBook 或者係真正一個完整系統嘅電腦。但係一般嘅操作 iPad 其實都越做越多嘢㗎啦。